相咧就係我哋自己嘅 channel 嚟噶嘛，咁我哋中意做乜都得噶啦，啱唔啱先？咁有一日咧，我忽然喺度諗，不如開一個環節，淨係測試我自己中意嘅車啊，可能會有啲人有共鳴咧。因此咧，第一集嘅羅倫 C Up 咧就係一個專係做我自己中意嘅車，唔理佢新定舊，只要佢係經典，我中意嘅，我就會測試佢，我就會講佢噶啦。今日第一集嘅嘉賓咧就係大名鼎鼎嘅 Lancia Delta Integrale。喺80、90年代咧，我已經係一個車迷嚟㗎啦。但係當時咧仲未有互聯網啊，要睇一啲賽車嘅資訊咧，好困難嘅。電視台嘅節目咧，偶然咧會喺個體育嘅嘟嘟世界入邊咧，會播一啲關於WRC 越野拉力賽嘅節目啦。我喺嗰陣時咧就認識咗呢隊咁嘅車隊，所有車咧都係白色嘅，但係拉咗深淺藍間紅嘅馬天尼花。哇！我覺得真係呢個花靚到不得之了。自此咧，我就迷上咗Lancia 嘅車隊啦。但我又未飲過馬天尼嘅喎。咁除咗睇電視節目之外咧，嗰陣時咧仲流行一啲翻版嘅賽車錄影帶啦。咁我都買咗好多嘅。咁Lancia 車隊咧喺80年代至90年代咧係威到震嘅車廠啦，曾經攞咗6屆嘅 WRC 總冠軍啦。嗰個年代係一個好重要嘅越野車年代啦，由後驅車轉成呢個全時四驅啦。過往甩住尾過彎嘅日子咧，而家咧變成 grip 住4條胎一齊衝入個彎，嗰個動態咧係令我非常之難忘嘅。咁而依架車咧亦都係喺 Lancia 嘅 WRC 嘅系列入邊咧一個非常之重要嘅車系啦。佢係奠定咗 Hot Hatch 嘅歷史啦。咁你覺得呢架車四四方方唔係好有型咩？你睇真啲，頭冚係拱起嘅，前後沙板係凸起咗嘅，仲有隻少少嘅尾翼，硬橋硬馬嘅 Hot Hatch 形態咯。今時今日嘅所謂 Hot Hatch，通通爛開。Integrale 咧嘅產期咧大概由86年至94年啦，前期型就係4WD 版啦，跟住就係8瓦魯啦，跟住就係16瓦魯啦，亦都進化成 Evo One 同埋 Evo Two 啦，亦都曾經推出咗1001部嘅開篷版，不過咧冇生產過嘅。呢架車咧，唔知點解咧，我同佢咧好似一見鍾情咁。其實你拆開晒佢啲線條咧，一啲都唔靚嘅，起晒角咁。其實都幾笨笨地嘅，但係唔知點解我見到佢咧就着迷咗啦。咁而着迷到咧，大概差唔多20零年前咧，我差啲買咗佢㗎啦。咁喺當時啲拍賣嘅報章度見到一部二手嘅放售啦，10萬蚊港紙，約佢出嚟睇啊！遠遠見到嗰部黑色車，我都腳都震㗎啦。但係一坐入去之後咧，哇！入邊殘到不堪，成個天花咧又塌咗落嚟啦，嗰張 Recaro 凳咧就爛溶溶啦，有冷氣等於冇冷氣啦。咁嗰啲左改右嘅香港版本咧嘅做工咧，亦都係真係麻麻地嘅。咁最後咧都係理性戰勝咗任性咯，我冇買到㗎。但取而代之咧，我喺1995年咧世嘉瓦列推出咗嘅時候咧，我係持續地將呢部車作為個座駕，我係背晒啲路㗎啦。而家你我再揸多次，一樣揸得翻啊！喺我做車書嗰個年代咧，其實我都揸過 Integrale 啦，不過咧就只係8瓦魯嘅版本，我都係第一次揸16瓦魯嘅版本啦。而我哋今日測試嘅咧就係更加罕有嘅 Evo One 版本啦。喺4萬幾部入邊，佢嘅產量只係5600幾部，相對係稀有嘅型號啦。當然啦，更稀有嘅就係 Evo Two 啦。我一樣好恨差㗎，香港有嘅話，車主記得借俾我。咁呢部咧就唔係香港車嚟嘅，係一部由英國翻嚟嘅 Integrale 啦。咁全世界都係㗎啦，所有 Integrale 咧都係由左軚改右軚㗎啦。咁香港嚟嘅版本就係香港後期加裝啦。
依個咧就係由英國將左軚改成右軚嘅。咁當然啦，喺嗰個轉向軸嘅部分咧，佢會迂迴咗少少嘅。同樣嘅例子咧，E30嘅 M3都會嘅。咁轉向反應咧會冇咁直接嘅。咁亦都有另一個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意大利車嘛，梗係做啲唔做啲㗎啦。咁佢個你見到咧，左邊嘅地台咧就留翻一個 footrest 喺度喎。原本咧就係俾左軚嘅駕駛者放隻腳嘅。我而家揸緊呢個位咧就係冇 footrest 嘅，再加上咧佢嗰個腳踏嘅編排咧係側埋一邊嘅。咁好古怪咁，佢嘅駕駛坐姿咧，亦都係奇怪嘅。軚盤咧只可以作輕微嘅上下調動啦。你成日都要嗡前咧，先至調校到適應到手或者適應到腳啦。咁唔舒適嘅，唔自然嘅。你換轉你日本車，我鬧死你啦！但係意大利車喎，梗係有啲咁嘅嘢㗎啦，冇脾氣嘅，唔係意大利車啦。相對起之前嘅16瓦路版本啦 ，Evo1 咧亦都有好多嘢改良嘅。最明顯就係闊沙板啦，避震嘅行程長咗啦，換咗大啲嘅碟啦，同埋鮑魚啦。咁 Air Intake 亦都有改過嘅。咁亦都係用翻Garrett 嘅 Turbo 啦。咁馬力咧就比起16瓦路普通嘅版本咧多咗10匹，而家咧就去到210匹。今時今日就唔係啲咩特別嘅數字，但係呢架車揸起上嚟呢，馬力並不是重點。呢架車呢用嘅波箱呢係一套5前速嘅手動波箱啦。咁一般嘅手波呢都難唔到我嘅，但係我起初跳落去依架 Interguardi 度呢，真係一額汗，因為車主借俾我嗰個停車場呢，就好多斜路啦，又窄啦。咁佢只係叮囑我一句：喂，個極力子好低嘅喎，你小心啲喎。咁幾低嘅極力子我都試過㗎啦，但係人生試過最低嘅極力子咧，原來就係依部咯。佢個行程唔夠1寸咯，即係你輕輕鬆佢就死火。咁坦白講，我死咗1次咯。意大利嘅經典名車。咁佢一定會有脾氣，而中意呢啲車嘅人呢係好奇怪嘅，你完全會接受晒呢啲車嘅脾氣嘅。咁你要同佢傾下偈，摸索下佢嘅底牌，飲啖酒傾下偈，咁摸熟佢嘅脾性，咁跟住呢佢就會同你好 friend 嘅。你摸熟咗依架車之後呢，你會發覺呢，喂，佢嘅風味呢同而家嘅車完全唔同嘅。首先呢，呢啲咁嘅2公升以前嘅大 turbo 車呢，嗰個 turbo lag 呢好大嘅。你喺頭3000轉呢，你會覺得哇冇乜料到嘅喎。但係你只要呢keep 好你嘅波段啦，狠心啲，用低啲嘅轉數，令到個車咧超過咗3-4千轉之後咧，會發覺咧第二度力就嚟，好似有一班人咧幫手，喂，拱下部車啦，咁咧成架車咧就行得好精神嘅，而且咁多年嘅車咧，佢嘅車架咧依然都係好紮實，避震好精神。當然佢蹬啦，但係蹬得嚟咧唔會話蹬到入心入肺嘅。而我最欣賞依架車咧，就係佢喺彎路上面嗰個表現啦。佢係用啲比較舊款嘅籌翼式4驅系統啦。咁前後嘅分佈咧就係47比53。佢揸落去咧同現代嘅4驅咧有好明顯嘅分別嘅。前轆後轆一齊行，同你拼命搲死條路。佢嘅極限咧係好高嘅，但係咧你好清楚 feel 到，你一過咗呢個極限嘅話咧，我捉唔實㗎啦，唔關我事㗎。咁呢啲咧就係一啲比較機械式嘅4驅，俾到你嗰種獨特嘅風味咯。現今嘅汽車咧冇嘅。咁我曾經揸過元祖嘅 Audi Quattro 啦，咁有相同嘅韻味，就係嗰種好硬橋硬馬，好有機械性，好有溝通感嘅駕駛感覺啦。識車嘅人咧就知呢啲真係正咯。值得一提咧就係 Interguardi 用嘅標板啦，全部都係黃色字啦，好似啲以前嘅戰鬥機咁啦。哇！啲儀表多到死，推步標、水溫標、油溫標、乜標物標好多嘅。但係咧閱讀咧係好困難嘅，我連睇轉數睇速度咧都覺得好困難啊！
用個眼去感受咧，聽聲聽轉數咧，反而好啲咯。此外咧，我作為曾經想買呢部車嘅車主，我記得我當年試車嗰陣咧，嗰個車咧有冷氣等於冇冷氣嘅，咁呢樣嘢咧令我卻步嘅。我哋出奇今日試依架車咧，個冷氣咧鬼咁精神喎！涼嘅喎，真係，而且啲風力都唔細喎。再加上咧，前邊咧有電動嘅車窗啦，操作起上嚟咧，比現今不少高級車咧還要暢順啊。而後邊咧仲係保留手搞嘅窗，哇！呢啲咪風味咯。前邊係電動，後邊係手動喎，咁分裂嘅，意大利人先至做得出嘅。我話俾你聽，一部 Integrale 養咧就你啦，你擁有得佢嘅，同養一隻寵物一樣，都係一個終生嘅承諾啦。而呢隻意大利嘅寵物咧，天生咧就體弱多病嘅，唔好諗佢易維修易保養啦，一定難㗎啦。香港唔會揾到零件啦，你全部都要喺歐洲、意大利、英國揾啦下，都要訂完翻嚟整啦，整好咗 A， 跟住 B 又壞啦，咁。係咁嘅啦，你玩呢啲車，但係佢俾到你嗰個風味呢，係現今車冇嘅。縱使佢真係令到你好麻煩嘅話，但係我覺得都係值得咯，因為呢啲真係現今汽車冇嘅溝通感，現今汽車冇嗰種拳拳到肉嘅速度感，尤其是呢，你超過4000轉，哇！睇住個推保錶衝到去1.2巴嗰時嗰種亢奮呢，喂，乜都賺翻啦！車就係使錢嘅啦，最緊要睇下使得開唔開心嘅啫。